咗啦，得咗啦，耶耶耶！睇下先，未有畫面嘅，有畫面啦，OK，各位網友吉老師祥，吉祥，早晨小文吉祥，小文吉祥，哇，老師，我見到你恍如隔世啊！係嘛？我哋終於可以相見啦，喺網上終於可以相見。其實我見翻你咧，我就諗起你之前勸我唔好去泰國。泰國冇錯。我仲即係咯，我就當時覺得，啲最多都係啲嗰啲叫咩KK 園嘅嘢啫。係啊，冇錯。哇，爭啲上唔到機走，你話係咪好驚？哦，係啊，嗱，嗰陣時你問我，你嗰陣係2月1號嗰日嚟嘅，咁你就 WhatsApp 我啦，你話老師想去旅行喎，去邊度好啊？咁樣，咁我梗係叫你去其他地方啦，向南啦，係咪？咁跟住你又問我去泰國得唔得啊？我話絕對唔可以，非常之危險。跟住佢話咁除咗我叫去嗰個地方之外，仲有咩選擇啊？我話冇選擇，係冇任何選擇，係啦，就係咁啦。咁啊，總之呢單嘢咧，就真係令到我係覺得成件事係黐孖筋嘅。係啦，係，所以今年我仲要係翻到嚟先醒起，唔係老師其實係叫過我唔好去泰國噶。係啊，冇錯。即係我都叫咗我一啲泰國嘅朋友翻去法國嘅。咁啊，但係因為佢有好多事即係要做啦，咁啊走唔到啦。咁啊，跟住咧嗰日泰國地震嗰一日咧。哇！我知道咗啦，咁我即刻咧就打俾我 friend 啦，咁佢就冇聽電話，咁我就喺 WhatsApp 度留言俾佢啦。係。咁留咗言到佢夜晚啦，佢就覆我啦。咁佢話：哇，今日好恐怖啊！咁樣，咁啊好似哥師奶打到嚟咁。佢點樣咧？佢係即係而家佢係泰國嗰啲大粒佬嚟噶啦。咁跟住我話喂，咁佢點咧？同啲員工見到個樓喺度震啦，咁喺公司入邊好似7樓定10樓啊！佢哋咁咧，成棟 building 都係中國人嚟嘅。嗰棟 building 咧，成棟都係嗰啲華僑大春代嗰種啦，就喺晒嗰等嘢入邊噶啦。咁啊，跟住咧嗰棟嘢就搖咯。咁佢哋就走跑啦。咁佢哋話喺走火通道嗰度一路跑嘅時候咧，啲牆一路裂。係啊，即係好似哥斯拉殺到嚟咁樣喎，真係。係啊，因為我有個屋企人啦，好彩啊嚇！好彩當時佢嗰等嘢咧，仲未係中鐵十局起嘅啫。如果唔係咧，我呢個朋友就已經唔存在啊！嗰單嘢又真係好慘嘅。係。而家幾多個家庭都仲未揾得返自己屋企人。嗱，好多人咧，佢哋咧就我有另外一種啊，我即係喺路邊社嚇。路邊社咧，咪話捉咗4條友，有36份文件，係嘛？咪去攞嚟傾保險啊嘛。係啦，嗱，點解你哋永遠係會覺得係佢去揾，即係去攞個文件，而唔係擺嗰個文件咧？陽謀嚟噶喎。你明唔明啊？唔明。嗱，即係好簡單啫。係。我有啲文件。你哋可能你會從嗰個角度啊，一定係啲衰嘅證據啦，負面嘅證據啦，要攞走佢。點解我唔可以擺啲正面嘅證據落去咧？我俾你捉到啦，我就要俾你捉到。係。以為你我攞走，其實我係放低。你明唔明啊？明啊。嗰啲證據係我嚟佐證我係冇問題噶嘛。可以係咁噶嘛，調翻轉嚟諗噶嘛。咁另外咧，你講翻你話你有個朋友喺泰國點先？一陣間我哋再講其他。咪就係喺嗰度買咗樓咯。哦，跟住咧？喺度住緊噶啦。咁佢哋住嘅地方而家咪變成頭先你講好多裂痕嘢，係真嘅。係真嘅。咁佢哋好多人喺自己嘅屋入面望出去係有條罅喺度咯。咁恐怖，都唔知點住落去啊！係啊，係啊。咁啊，嗱，有幾位香港啲朋友啦，即係喺泰國置業嗰啲咧，佢話而家間屋都裂咗5、6度啊！佢話都唔知啲翻唔翻去好啊！佢話係啊，所以而家我同佢講至少半年。我話你要翻去睇間屋咧，我話你等半年啦，
要冧等佢冧晒先啦，即係半年後都唔冧嘅，都仲有可以攞翻啲財物嘅。我話但係你住你自己要考慮清楚啦，咁一間你住下住下冧落嚟咁咧，係嘛，擘唔開見唔到第二日太陽咁啊麻煩啦，係咪先？就係咁樣啊嘛。應該唔會咁論盡又嚟多劑啩？唔係，咁你危樓嚟噶啦嘛，你有咁危險？係好多變咗危樓啊！反而而係家咪泰國有一棟樓30幾年爛尾樓啊！係啊，反而最硬淨啊嘛。反而最硬淨係佢喎。喂，大佬，人哋30幾年風吹雨打，即係咩叫即係你要記住啊！呢啲所謂嘅爛尾樓咧係冇牆啊嘛，即係佢起咗個結構出嚟嘅啫嘛，佢冇牆。喂，真係30幾年風吹雨打都冇事，咁就證明真係冇事啦。同埋嗰個年代啲鋼筋水泥係嘛都比較好啲噶嘛。你可以上淘寶睇下嗰啲可以一手揦爛嗰啲磚噶嘛，係咪啊？啲鋼筋啊嗰啲你唔使我講啦，即係你就咁啊上抖音啊、小紅書啊，你都有得睇啦，係咪先？淨係我哋嘅大灣區啊，已經嗰啲牆啊剝開嚟唔係公仔麵係發泡膠嚟噶嘛，係咪先？嗱，我哋唔係貶低啊，我係轉述抖音同小紅書咋，啱唔啱先？就係咁樣。唔係，即係而家泰國最高嗰棟樓 BioSky 嗰個 hotel 啊，佢成棟都裂晒，冇噶啦。有啲傾嘅，但係問題係佢而家未冧啊嘛，咁啲人就話有冇住冇問題，我啊真係唔制啊。冇啊，馮寶寶又3年噶啦嘛，係咪先？總之有請馮寶寶就係咁樣咯，係咪先？馮寶寶又3年，馮寶寶又3年，即係人哋成日話我有個好朋友係海軍陸戰隊嘅，台灣嘅海軍陸戰隊嘅，咁佢當年咧佢哋話即係佢嗰個年代啦，即係講緊唔係而家啦。喂，嗰啲坦克車啊，定唔知乜嘢啊，攞膠紙黐嘅啫嘛，攞膠水攞膠紙黐嘅啫嘛。唔係，咁人哋嗰啲膠紙係嗰啲銀色嗰啲咧，好硬淨嗰啲膠紙黐嘅啫嘛，好舊噶嘛，大佬。啊，咁但係講真，呢啲都係天災嚟嘅啫。咁但係天災你死嘅人，但係你人禍可以死咁多人喎。喂，冇錯啦。喂，你嗰等樓啊，好彩未入住咋，佢完工咗1年噶嘛，係咪啊？嗱，我又要講啲嘢，死啦！我其實今年其實我都唔想同你做直播，因為同你做直播陷我於不義，係咪先？今年我都唔講嘢噶啦嘛。即係陷你不義啫。啊，你成日都要將我置於危險嘅境地，係咪？今年我都已經唔預言啦，係咪？咁就唔好預言咯。係先，即係我最多都係。將古人講嘅嘢用現代嘅角度嚟演繹啫，我都唔敢今年太多預言出嚟啦。啊，即係總之咧，我就睇朋友圈啦，即係有啲 friend 啊 send 啲路邊社又 send 啲嘢俾我啦。哇，大佬，知啊，路邊社消息，唔係啊，係啊，啲路邊社，我自己會喺度諗咧，係今次緬甸地震波及到泰國咧，係真係冇人諗過會係咁。我哋從小到大呢度有個網友叫拎拎豬，係佢話梗係覺得咧有啲玄學家配合政府唱衰日本咧，等啲人咧翻大灣區旅遊，佢心水清啊。你知唔知點解？點解咧？日本有萬國博覽會啊嘛，喺大阪嚟緊5月，係嘛？萬國博覽會。如果咧佢搞得成，而且係空前盛大的話咧，就應咗推背圖嘅其中一個卦象。係咩咧？我唔講得噶，嗰個一講咧，我哋兩個就出事噶，你明唔明啊？唔講得噶，我哋我哋咧，無論去到天涯海角咧，都唔講得噶，你明唔明白？有啲嘢咧係天涯海角都可以。咩嚟嘅係咪？就係咁緊啊！我知道係但係佢搞得成咧，對佢嚟講係一件好事啦。咁當然，但係個問題就係話，有時人唔想你搞，可能連個天或者連個地都唔想佢搞得成，咁點算咧？即係呢個就係一個劫數啊！我成日話，如果日本咧捱得過呢幾年，捱得過5年到10年咧，
佢你就話佢平安飛上去啊冇嘛事咧就飛黃騰達㗎啦，咁啊，你明唔明啊？就係咁咯，即係只要佢捱得過呢5年到10年，我哋咧就大家可以學定呢個咩㗎啦，係啦，冇錯啦，就可以學定㗎啦，係啦，冇錯啦。以前就話學煲冬瓜，而家就要佢捱得過，前提係佢捱得過，佢冇滅國係嘛？佢前提係咁樣嘅。你之前話有個國家會滅國㗎？唔係，喂，冇亂咁噏嘢啦，係咪先？唔一即係可能喺好多地方都可以滅國嘅，係咪先？即係咁咯。打個乞嗤都搞唔掂啊！係啦，咁反而咧係台海咧係好緊張嘅，成個嗰個局勢就非常之緊張嘅。即係台灣即係盡量少去咯，我只能夠講就係咪？竟然係唔去台灣啊？呢期咁唔好去啦，少啲咯。即係你其實冇咩事，你要唔會去台灣㗎喎？講真心話，除非去探親啦。你探親咁因為你知道好多香港人去咗嗰邊噶啦嘛。咁你除非探親啊或者咩，咁佢可以翻嚟香港探你嘅啫，唔一定你去台灣探佢噶嘛，係咪？咁或者大家可以約喺另外一個地方見嘅。咁其實冇啊。嗱，講真，你台灣仲有啲咩？冇啦，啲夜市嗰啲嘢食唔係煎就係炸，係嘛？少啲啦，係咯，食少啲啦，即係嗰啲，即係搞到成日都肚痛，好多人都成日話食完都肚痛嘅。咁嗰啲油唔得啊嘛，好多時候係咪？我連啲台灣朋友啊，自己都唔飲珍珠奶茶啦。佢成日講一個道理，佢話嗱，珍珠奶茶，即係台灣人同我講，佢話嗱，珍珠奶茶咁甜，咁多糖又甜，咁佢話應該有好多螞蟻噶，點解冇螞蟻啊？佢嗰啲糖連螞蟻都唔食。佢自己佢話嗰啲糖連螞蟻都唔食，咁你話我會唔會食啊？即係嗰個台灣嗰個朋友講俾我聽，咁係咁啊，從此之後咧我就唔用佢嗰啲糖，我就話即係所以有一啲鋪頭咧，佢就係特別標明我自己係用蔗糖噶，係用紅糖噶，唔係用果糖啊咁咯。係啦，就咁咯。有朋友問啊，即係嚟緊咧，我哋即係成日震啊，係咪世界末日啦？都不願意噶啦，我唔係啊，雖不中亦都亦不願意噶啦。喂，我同你講一個說話就係，我嗰日同日本人傾偈，係，我去咗一個鄉下嘅地方，我要買啲拜神嘢。咁啊，買啲拜神嘢咧，就係嗰個婆婆咧，今年80幾90歲嘅，走出嚟招呼我哋啦。咁啊，跟住就講起我哋係邊個介紹你買嘢噶？咁我哋嘅先生都係，我哋個先生都今年都60、70歲啦。咁啊，跟住咧讀緊中學嘅時候已經去買嘢啦。即係阿婆都睇住阿先生大，即係咁樣啦，都睇到而家。咁嗰個婆婆咧好真誠，佢話哎呀係神明咧。俾咗呢份工作我養活咗我，即係好感恩神明啊！即係咁，即係你當阿婆係買啲拜神嘢，咁係咪佢係咪個神明養咗佢咧？咁你係會感受到嗰種咧係好純樸、好樸素，即係唔係擦鞋嗰啲啊，或者講客氣説話，係令人好感動、好感動。即係譬如舉例，佢係做賣炒麵嘅咁好感恩啊！炒麵呢樣嘢咧養活咗我一家大細，即係個道理係咁樣。咁啊，跟住咧。令人好感動，嗰種感動咧係嗰種好純樸嗰種感動。跟住我上到車之後，我都忍唔住喺度喊。咁嗰種喊咧就唔係阿婆好老啊，佢就嚟死啊，唔係，純粹係嗰種人性嗰種感動啫。咁啊，跟住我同個日本朋友講，我話日本人真係好好啊。我話，但係有咁多災難，我話如果真係未來嚟緊日本有啲咩大災大難。呢個地方冇咗，我話真係好可惜，即係我同我朋友咁講。咁跟住佢話我哋日本人咁好就係因為我哋面對我哋經歷咗好多災難。而呢啲災難喺我哋呢個地方，我哋面對咁多人，唔係我哋呢個地方得咁少嘅資源，而有咁多災難嘅時候，如果我哋都唔好嘅時候，我哋就冇噶啦。所以當佢哋面對種種嘅災難啊，佢哋唔係走去搶啲飯團啊，跟住唔係嗰啲71或者便利店即刻就加價
啊，即係5蚊、10蚊、20蚊、50蚊咁樣去加，而係將嗰個飯團變成100英嘅飯團，係嘛？東張西望，你唔知 TVB 啲記者走去嗰個地方去採訪，搞到冇嘢食，跟住仲要啲災民去接濟翻嗰個攝濟隊，係咪？係咪柒出國際啊？即係呢啲咪就係人哋日本人咧？你睇下佢啊，佢唔會賣弄悲情嘅。上一任平成嘅天皇咧，走去318大地震又好啦，或者係呢一個熊本地震都好啦，你見到日本人咧？喺個電視個鏡頭底下，唔會好慘啊，喺度喊啊，跟住又點點咧，跟住哇，跟住一系列，跟住就再到最後咧，就有個捐款嗰啲咁嘅走出嚟，冇嘅，係自強，佢哋攞啲紙皮箱啊，咪喺嗰個體育場館嗰度間自己每人一個位，係嘛？你唔會見到周街都係大小二便噶，你唔會見到話哇，冇廁所咯，跟住佢哋咧就屙到四圍都係啊，跟住啊奸淫擄掠啊，冇呢啲嘢噶，係嘛？你唔會見到噶，但係有啲地方咧，哇喺你啊嚟料噶咯，嗰啲加價啊，跟住咧啊啲帳篷啊好貴啊，跟住啲人啊諗住點樣去哇喺倒賣啲物資啊，將啲物資哇喺掂啊呢一鋪喺嗰邊地震，一定需要帳篷收音機，跟住啊點樣係嘛？你唔會見到呢啲嘢嘅，就係因為佢哋個民族咧，佢哋係要強，即係嗰種要強嘅意思就係話嗰種自強尊嚴。我成日講，譬如好似當年我哋感恩免費素食餐廳，一個人有咗尊嚴咧，佢就會行得起身，企得起身。佢企得起身，佢會揾工做，佢會慢慢可以開始佢新嘅生活。佢需要呢一餐飯，只係佢過咗佢嘅難關啫嘛。但係你唔係俾嘢俾到人哋冇咗個尊嚴噶嘛，所以日本人咧，點解佢可以喺災難入邊咁快可以起得翻身啦，可以重建啊，可以樣樣都係佢嗰個感恩啊，因為咧就係佢有個尊嚴喺度，佢嘅國家有尊嚴，人民有尊嚴，佢嘅人民嘅尊嚴唔係太美化日本人咯，就使乜美化日本人啫？由我講嘅說話係客觀嘅，有咩美化？我喺呢度冇美化，係咪先？我亦都冇醜化任何一個國家嘅人，亦都冇醜化邊個人，亦都冇美化。我哋講嘅係事實，係嘛？我而家唔係同你扯到1949年，大佬，我而家講緊幾年前啫，係咁樣嘅道理啫嘛。咁所以嗰個道理就係同樣道理喺今時今日，我講呢個古仔嘅時候，其實講翻。拉翻嚟我哋身上就係話，我哋香港人，我哋自己都要有尊嚴，係呢個先係重點，係嘛？你一個地方令到你個政府、你個地方，甚至你個教育係令到人有尊嚴嘅時候咧，呢個國家、呢個社會先至會進步。但係如果你呢個地方係以醜為美嘅，賣弄醜八怪，哇！整到自己烏哩馬叉啊，食啲古靈精怪，咁樣去吸引個流量咧。咁呢個社會嘅教育就係一個以醜為美嘅教育。係你冇尊嚴嘅教育。係嘛？咁你冇尊嚴，你呢啲人咪冇道德啦，冇品德啦，唔識羞恥之心啦。咁你呢一個民族，甚至呢個社會，佢冇羞恥之心嘅時候，咪亂晒龍咯。就係咁簡單。你日本人，佢嗰個師德可能好差，哇！即係佢可能一路90度鞠躬，係咪？可能佢心入邊係陪你阿摩，係咪？你唔理佢啊。但係人哋嘅功德嘅時候，佢個功德就係個維持個社會，佢冇問題啊。佢功德好好，啲人成日講啊，日本啊。功德啲人好有功德啊，但係師德好差，即係你哋得佢師德啫，係咪先？佢自己關埋門口，佢自己做佢乜嘢嘢都冇人理佢噶，佢影響唔到別人啊嘛，係咪？就係咁樣。但係你話呢一代年輕嘅日本人係咪同上一代經歷過戰爭嘅日本人係一樣？唔係，因為我喺日本讀過書，我即係唔好話長時間啦，嗰段日子即係乒乒乓乓咁樣。因為嗰啲門咧冇嗰個緩衝嗰個教啊，
嗰啲木門 bang 咁啊，每個人咧就鬥大力，夜晚凌晨3、4點，全部後生仔都係咁噶。咁我啊同翻啲上咗年紀嘅老人家講，我話喂，你哋日本人啲後生咁嘅，佢話係啊，佢話呢代人唔知點解會變成咁啊，所以佢就話哦，其實但係經歷過戰爭嘅嗰啲人，甚至經歷過災難嘅人咧，係唔一樣噶。咁所以呢一個喺架車度，我同呢個日本人傾偈嘅時候，我話哎呀，我話日本咁好，佢哋啲人係嘛，樣樣都咁，但係要經歷咁多災難，或者嚟緊，如果真係 touch wood 有任何大災大難滅國咁樣，我話唉，真係好可惜。跟住佢就回應我嘅就係啱啱我所講嗰番說話，佢話因為我哋嘅品德就係源自呢啲經歷呢啲災難嘅洗禮。哇！我喺嗰一剎那，我估唔到佢會咁樣答我。即係我估唔到佢會用話，我哋呢個民族面對災難，呢個災難就好似一塊磨刀石咁，令到我哋民族佢哋嗰個民族係不斷向前，甚至係令到佢哋將人性嘅善同埋美反而係發揮翻出嚟。我估唔到嘅，因為喺另外一啲某些地方，當災難發生嘅時候，就係反而將人性嘅醜、賤、黑暗表露無遺噶嘛。你明唔明啊？點解呢個地方嘅人竟然同我講話，災難係會反而令到佢哋係更加團結，同埋係將佢哋嘅善反而發翻出嚟。呢個係我意想不到嘅。就係咁啦，即係呢個係我突然間叮一聲咯，即係呢個就係同當地嘅人去傾偈嘅時候，反而我呆咗，就係咁。唔係我自己都經歷過嘅。係你經歷過生關死劫嘅，你都經歷過大地震嘅。當時我真係我癲咗啊！我九牛二虎之力去到，你有冇見到人性嘅光輝先喺嗰個過程當中？有，好，同時你有冇見到人性嘅黑暗先？有。OK， 黑暗多定光輝多？我想問你。嗰下喺黑暗入面見到光輝咯。OK。咁啊，去個九牛二虎，即係100個人入邊有90個都係問你攞咗錢先，跟住有10個係無償幫你，係咪啊？OK， 好明白。係咁樣的，而且確係咁。即係嗰下其實係好灰噶，要俾幾多錢？因為嗰時個身都冇晒錢。去收咗錢先，要收咗錢先，我邊搵錢？跟住咪見人就問，真係癲咗咁，見人就問咩啊？5蚊、2蚊咁樣。籌期啊，真係即場問啊！我冇錢喺身，你可唔可以俾啲錢我救咗人先？跟住有啲就5蚊、2蚊、1蚊，跟住我好記得有個學生係有學生妹嚟嘅，2個走嚟唔知係做乜鬼嘢，八卦咁攞咗100蚊出嚟。哇！嗰100蚊我真係嗰行眼淚叭叭聲飆，跟住繼續問，好辛苦。最後你籌咗幾多錢啊？為咗去救人，幾百蚊啊！我唔記得咗，幾百蚊仲要係入去嗰一下添啫。你明唔明個人命啊？喺佢哋眼中咧，就係嗰幾百蚊。俾錢先咯，係。你明唔明啊？人命唔係命嚟嘅，所以點解係真係哇！好，即係好深刻啊！啲音樂係啊，冇錯。即係好似今次即係緬甸地震，我啲朋友問我，你捐唔捐錢啊？其實我往時我第一時間即刻就捐，但係今次我好猶豫。呢個地方咧係打上佢自己內戰，打到自己亂晒大龍。即係嗰啲人我哋唔係偉大嘅祖國有隊紅十字隊去咗救援嘅咩？唔係啊，咪就係開槍射紅十字會啲人咯。點解啊？就係話咗佢哋走去嗰啲叫咩衝突區。嗰啲黐孖筋嘅衝突區，冇人因為地震死嘅咩？冇人因為地震受困嘅咩？
有嘅喎，但係都唔得，唔准入去，我哋打緊。係喎，好似話嗰個軍政府係唔停火啊嘛，反抗軍就想停火，但係軍政府唔肯停火啊嘛，係啊，仲要繼續空襲定唔知繼續做啲咩嘢啊嘛。咁所以喺咁嘅時間，你話你啲錢捐咗過去，係咪真係到災民手？同埋而家好大鑊嘅一樣嘢就係、喺緬甸啊，即係我因為我有朋友做嗰啲國際救援組織，佢話基本上入面冇醫療，冇物資，啲人喺啲瓦礫入面，基本上係冇人去救，冇人救到啊！係，我想請問一個問題啫，即係我唔知係真定假啦，我又想請教你，啲人話個震央真係喺 KK 園，係咪真㗎？梗係唔係啦！哦，嚇得我以為哇咁神奇，我話係咪怨氣沖天，怨到咁樣啊？哦，唔係嘅。KK 園個位置係喺泰北同埋呢個寮國緬甸，即係個金三角嗰個位置噶嘛。喺嗰度，但係而家震央係喺緬甸嗰個中心嗰條脊骨，由上到落下，即係唔關 KK 園嗰個啲啊，即係謠傳嚟嘅啫，唔係真嘅。謠傳。OK， 好。我有朋友做救援組織，佢哋即係佢哋嗰啲同事，唔係佢入去啊，係佢啲同事入到去都束手無策。咁如果你啲救援組織嗰啲人去到，會唔會俾人捉咗入 KK 園嘅咧？即係嗰啲義工去諗住救完人，跟住乘機哇！啱啱 KK 園缺貨喎，跟住就捉埋啲人咁樣，會唔會咧？我諗唔會啦，因為我見到嗱，首先我哋香港派咗51個人過去救災嘛，即係我哋鄧炳強先生都帶隊嗰啲啊？唔係啊，鄧炳強係我哋有隊救援隊過咗去。你哋都係即係用啲叫做先進啲嘅探測啦。其實喺嗰邊咧，即係我嘅理解係大部分地方係停咗電嘅。冇電，啲人所有人都係瞓街。佢基本上冇一個建築物係完好無缺。冇人敢入去嗰啲地方，因為之後震完之後嗰啲餘震都繼續有。咁我想問你咧，即係嗱，呢個係而家嘅。我想問你就係當日你經歷過呢個大地震係嘛？真係近呢幾十年嚟計唐山之後一個最大嘅地震啦，你經歷咗啦嚇。咁嗰陣時你喺嗰度災區嗰度，你逗留咗幾耐？我喺災區逗留咗2個禮拜度咯。原先你嗰啲飲水啊、食飯啊、去廁所啊嗰啲係點樣噶？嗱，啱啱震嘅時候咧，一直就帶住我屋企人就周圍揾地方揾醫院，點知全部醫院冧晒。最後咧，我就停咗喺一間學校嘅操場嗰度。咁我仲記得開頭咧就唔知，咁啊喺個圍牆隔離，跟住有啲人話：喂，你唔可以喺圍牆隔離啊！一個圍牆一冧你就死噶啦嘛！冇錯啦，咁跟住夾硬拉翻去個空地嗰度。咁嗰日有冇落雨啊？嗰段日子餘震嘅時候真係個圍牆冧咗嘅，落雨嘅時候係有落雨嘅。咁啲人其實地震都要去廁所㗎。咁我嗰陣時好戇居嘅，咁啊摸黑都要捐入廁所去。但係原來即係你唔露天，唔周圍去，係都要入個廁所，係都要入翻廁所。跟住後尾啲人就唔俾我入啦。佢話呢度如果冧咗救唔到你嘅。咁啊結果急嘅時候咁點咧？咪就係要去嗰啲校園有啲草堆嘅。咁啊草堆咯。但係嗰啲草堆應該都好污糟噶咯喎，已經好多糞便喺度。好多人入去噶啦，已經好多人入去嘅，但係都冇辦法。有啲人都唔係入草堆添啊，直頭響嗰啲空地啊，就嚟噶。咁你最後點解可以走得甩咧？就係因為入境處嚟幫你嚟救你。唔係。嗰鑊嘢我係其實成件事就好低能嘅。咁啊，話說我去嗰度其實係攞啲物資上去派俾嗰度啲人。
咁點解跟住變咗你去變咗接受人哋嘅物資。因為當時咧，我上去嘅時候咧，我就帶咗啲藥油啊、衫啊、總之嗰啲物資，因為上高啲人係冇藥物嘅，佢哋平時唔舒服係冇藥物嘅，我就帶咗好多藥物上去派俾佢哋。咁仲有啲Vaseline嗰啲咧，即係搽面嘅，因為佢哋嗰啲地方爆拆塊面係爛晒嘅。係。咁我嗰陣時曾經有一段時間，我3幾個月喺上高修行噶嘛。咁我翻嚟嘅時候，我乜鬼都冇晒嘅時候，我屋企人就會你俾人打劫，我唔係，我擺低晒啲嘢，因為上高啲人真係乜都冇。咁跟住結果我哋就相約咗喺嗰段時間就。喂，講重點啊！喂，你唔好扯咁遠，你個重點就係你受苦受難嗰個重點，你點樣捱過嚟啊？嗱，我哋就係因為上去派物資俾人，咁我個屋企人咧就唔知點解啦，佢就入咗好多封5蚊嘅利是，咁啊見人就派。哦，咁樣結咗個善緣係咪啊？善緣係真嘅，因為當時即係個地震發生嘅時候，我屋企人咧就受咗重傷，係基本上命懸一線，危在旦夕。係啦，命懸一線，真係呢個形容得好好。咁當時我唔識講四川話，普通話都搞唔掂啊！我想講喺上高你講嗰個位置講普通話係冇人識聽，你講四川話就識聽。係咁結果我點咧？我就焗住影張相，影咗我屋企人受傷嗰張相，已經係成地血嘅。嗰張相我好唔想影，但係冇辦法。咁我攞住張相指俾人睇，跟住啲人咧，因為我哋喺個山上高，跟住啲人就我好記得係攞咗2條竹，再攞咗條唔知床單定布，咁啊拎上去，咁啊整咗個擔架床，就將我屋企人就由山上高抬落去。咁結果上到車，其實冇車，已經啲車走晒，可以喐嘅車都走晒。咁我係好記得咧，就有一架搬運木材嘅車，成車都係木嚟㗎吓。咁個司機見到係我屋企人，因為佢收過嗰個5蚊利是，5蚊利是就係嗰5蚊利是，咁就即係叫啲人抬我屋企人上車，咁啊我哋就去揾醫院。嗰陣時嗰個車速，因為周圍啲嘢冧。最後揾唔揾到咧？最後係最後揾咗3、4間醫院，終於都係揾唔到醫院嘅，因為全部冧晒。但係就有一間醫院就，喂佢搞唔掂喎，我俾支針嗱，即係我俾個鹽水包你，俾支針你自己幫。但係你點樣出成都㗎？其實我一個係一個好大嘅疑問嚟嘅喎，因為嗰條路係爛晒，你係出唔到去㗎嘛，因為嗰條路我自己都行過幾次嘅，所以我知道係點樣成條路。咁當日咧就係我咪話俾你聽，有個即係我哋之前派咗啲5蚊利是出去嘅。咁其中有一對夫婦嗰陣時，我諗佢哋係都，我好記得個女人隻手已經係吊吊揈嘅啦。咁佢當時地震嘅時候咧，佢就已經係受咗重傷。咁跟住。但係都托住隻手嘅，咁佢個老公就見到嗰個受傷嗰個人係即係我哋派個嘢俾佢噶啦，跟住佢就即刻同佢老婆講，嗱呢度係我哋地方，你會照顧到自己，呢個人佢唔係我哋呢度嘅人，我會睇住佢。咁結果就係佢帶住我哋去揾醫院。咁唔扯你喂大佬啊，講重點，你成日都仲講緊個醫，我而家問你點出成都啊，大佬係講俾你聽啦，就係呢個哥哥，我其實唔識佢，我連佢個名我都唔記得，咁就唔知嗰陣時係周圍黑掹掹嘅，佢就唔知喺邊度，其實當時已經係地震之後嘅10個鐘啦，咁當時咧有第一架嗰啲所謂嘅救護車咧，就入到去我哋嗰個範圍。咁跟住咧，嗰個哥哥就帶嗰班人就走嚟揾我。咁就指住即係指住我屋企人啦。咁就話，咁總之我係好記得，我哋就係咁樣就上到車。咁嗰陣時。其實你係咪創傷後遺症？其實你而家講極都講唔到嗰種。你係咪創傷後遺症？你冇咗嗰段記憶啊？嗰架救護車
其實係就所謂嘅救護車咧，就係我哋香港嗰啲客貨車嚟嘅啫，即係係，嗰啲高高 van 我知道啊，嗰啲貨車啦，van 仔啦，唔係，咁你熬咗幾耐啊？即係你嗰個位要出成都係好難噶嘛？嗰陣時嗰個位出成都講緊要個幾兩個鐘嘅。哦，咁都唔係好遠啫。嗰度上車，我哋差唔多行咗2個幾3個鐘。係。因為佢一路兜，啲路係爛晒嘅。冇餘震咩？你嗰陣時一路應該架車一路喐嘅時候，應該有啲餘震啊！嗰陣時好勁喎。唔係，地震之後嗰5個鐘餘震好勁，因為睇住啲地方啲。因為你喺嗰個場地已經2個星期啦，你先至出成都。唔係，我喺災區出成都，等咗10分鐘。OK， 好，跟住你就逗留咗喺成都2個星期。我出到去揾醫院，係逗留喺成都2個星期。屌，係啦，醫院逗留咗2個星期。我頂你個肺！即係我屋企人嗰晚就已經要即刻要做手術。因為佢已經係去到深度昏迷。喂，咁我即係嗱，又呢個啊，講翻問你啦，你有冇創傷後遺症咧？或者係經歷過地震啊？我有班朋友咧，成都嘅朋友咧，有。自從地震之後就冇再儲錢啦，唔儲，全部唔儲錢。點解咧？因為佢哋全部經過呢個災難咧，佢啲好多朋友死咗，屋企人死咗啦，跟住佢哋就乜都食咗先，玩咗先，用咗先，即係佢哋唔再儲錢啦，就改變咗佢哋嘅消費模式。跟住就喺成都嗰個飲食文化就係大多數人都出街食飯嘅，咁就係佢哋因為嗰個經歷過地震啦，即係所以經歷咗地震之後咧。反而佢哋嘅諗法唔同晒啊，全部都唔同晒，所以佢哋嘅消費指數係好高嘅，消費指數係好犀利。當時係中國2線城市入邊咧，即係震後啦，2015、2014年度啊，係最高嘅城市。當時係啊，2線城市入邊係差唔多，佢係排第1位咁滯。係及時行樂啊，成都係啦。咁我有幾個朋友啦，即係或者有啲老師啦，佢當時係瞓喺張床度，佢有重病嘅。地震係跌咗落個地下度，搞到仲要係嚴重咗添，即係總之經歷過好多呢啲嘢啦。咁跟住有一啲就係係有一個同學當時咧，我哋學校就宿舍突然間喺2011定唔知2012啊，呢一個當時學校發生咗啲咩事咧？當時學校就係話有一個同學咧就應激反應啊，應該係。喺5樓跳咗落街。因為地震，但係好輕微嘅地震啫，跟住就跌斷咗2隻腳，冇死到啊，冇着衫嗰啲男仔嚟嘅，着條孖煙通，直接喺個宿舍度跳落去5樓，直接跳落去。係啊，我知道嗰陣時地震嘅時候，好多學生都係咁樣跳落街嘅。係啊。因為跳落街有機會都係冇一對腳，你係啊唔切嘅話咧，你會冇命。我知呢單嘢。點解今日我哋會講叫阿小文分享翻啊當日佢呢啲災難嘅即係嘅情況咧？因為講真，你有幾多香港人真係經歷過呢啲事情啊？係咪啊？即係得阿小文嘅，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最好分享。即係第一，我覺得因為自從呢件事之後咧，我留意到你一樣嘢喎，你好中意睇啲雲喎。係啊，創傷後遺症嚟嘅。係啊，你好中意睇啲雲啊，跟住你一講啊嗰度地震啊，嗰度地震喎，你總之得閒你望下個天咧，你就話會邊度有地震，嗰度有地震㗎喎。唔係，我好驚嘅。真係好驚。呢個我諗呢個恐懼係唔係而家你講翻呢樣嘢，我到而家都好驚。因為地震之前我係好清楚見到嗱，我嗰陣時響
都江堰嘅山上高。我就係去修行嘅啫嘛，嗰個地方。我企響個山上高望落去山下，點解會發光嘅？我真係諗唔明點解會發光。原來呢個地光啊，係有，即係地震之前係個地係會有光滲上嚟，同埋點解我成日睇雲咧？就係因為我見證過地震雲呢樣嘢啊！地震之前嗰啲雲係好似卜卜卜咁樣咧，即係一條條咁走，我唔知係佢推出去定走埋嚟。我就係望見點解咁得意嘅嗰啲天氣現嗰天物，即係嗰啲風，嗱真係風起雲湧，係完全我響嗰幾日見證過。所以嗱，其實我有啲奶粉都知，我係真係好唔係好中意睇雲，我係好緊張啲雲嘅狀態，因為雲嘅狀態係反映到俾我自己睇到啦，邊個地方有機會地震，而呢樣嘢唔係講笑嘅。嗱，有啲專家話冇呢樣嘢，但係我只能係咁講啦。我嘅經歷係話俾我聽係有呢樣嘢，係啊。呢個有前嗰幾日我睇網上面話咩中大定唔知邊度大有個教授話香港都會地震喎，你點睇啊，小文？我其實一早預警咗俾大家，如果地震嘅時候，我哋可以走去邊？係啊，可以走去邊咧？你快啲分享下啦，可以走去邊咧？唔係，如果其實地震，我覺得真係要震，真係要冧嘅時候咧，我哋都冇得走噶啦。我覺得如果真係震咧，安達臣嗰邊咧係好危險嘅一個地方嚟。點解咧？吓，喂，大佬，成個嗰邊全部都係山嚟嘅，同埋嗰啲嘢。你問我，我驚地震多定驚海嘯多？其實我就驚海嘯嘅。海嘯啊，海嘯你可以浸到邊度咧？你真係沿海地區啫。嗱。而家你元朗角嗰啲冇事噶，你元朗角嗰啲，老師，你即係個海嘯冚到元朗角？海嘯唔係冚噶，啲水位係因為個浪湧埋嚟，個水位一路升噶，唔係冚埋嚟嘅，係湧埋嚟，慢慢升高噶。後海灣一帶，其實個海平線係相對比較低。你留意下打風落雨天文大潮啊，浸得最勁係咩地方啊？係咩打鼓嶺啊嗰啲咁嘅地方啊，沙田城門河上環，跟住後海灣一帶，嗱呢啲唔係吹水嘅，冇水吹嘅。你咪睇翻過往嗰啲天文大潮，啲水位一上升嘅時候，邊啲地方浸？其實你就要嗰啲地方嘅人就真係要快啲搵個高位走上去。係呢度有個網友佢話咧。佢咧都有呢個地震嘅經歷喎，佢話要想翻這種經歷，的確好難想像當時嘅恐懼，真係好驚。唔係佢有，佢即係佢分享，即係如果有都真係幾恐怖。當時咧，我喺日本嘅時候讀緊書嘅時候地震喎，之後震醒咗啦。嗰陣時朝頭早5點幾6點啊，咁啊震到咧成間屋都震啦，咁就得2層嘅啫，佢嗰啲大學宿舍都係得2層。咁啊跟住我就梗係聽啦，好靜心聽下先。睇下隔離房啊，嗰啲有冇開門閂門，一定聽得到噶嘛。冇人喎，即係冇人開門閂門喎。跟住咧好靜喎，咁我繼續瞓覺。咁但係嗰年咧好奇怪嘅，嗰年係東京咧咩50年都未試過大雪，突然間大雪，即係嗰個氣溫個溫差突然間好大。今年嘅日本咧而家咧。啲人諗住賞櫻花噶嘛，個櫻花季啦，點知落大雪，係，咁所以係天氣好反常，即係呢一個係覺得係好要大家要好小心，但係冇計，我都仲要翻去，所以我驚可能呢個係我最後一次同你錄嘅直播。唔好咁啦，老師。大家如果我瓜咗嘅，用我個名義幫我捐東華三院啊，唔該。東華三院有新總理上場，一個死咗嘅總理，一個不存在嘅總理啊。唔係，阿賭王個仔啊，
我以為我大家即係我瓜咗用我名義，跟住為咗紀念我，跟住俾我做個不存在的總理添。唔係啊？不存在總理，你要捐幾多錢先不存在總理？哎呀，真係從來冇呢啲名譽嘅總理嘅。係咩保良總理嗰個？啱啱琴日聽個小朋友喺度唱保良局嗰個校歌，好好笑。我冇聽過，但係我只能咁講啦，即係如果香港真係 touch wood 有啲海嘯嗰啲嘢咧，即係我頭先即係都提過嗰啲地方啦。嗱，頭先有朋友就提翻啦，喂，大澳鯉魚門嗰啲都係。小文，你知唔知呢排咧？我好多身邊好多人咧，已經喺淘寶啊買咗好多防災嘅嗰啲背囊喎，竟然。跟住防災背囊有啲乜嘢㗎？我點知啊？我又冇買。佢今日走嚟同我講，跟住我同佢講，我話地震未震死你啊，淨係嗰個背囊都毒死你啦！我心諗，我同佢講，我話，跟住佢話，唔係嘅，呢啲係出口去日本嘅，人哋呢啲咁嘅嘢。跟住我話，我話香港人冇防災教育。係啊，嗱，你問翻我嗰啲奶粉。我3-4日之前正就係講話香港係冇防災教育嘅。係啊，你冇防災教育嘅時候，去到最後咪人禍咯，啱唔啱先？你香港得幾多警察啦？咪得嗰3萬4萬警察，當你用晒所有公務員啊、制服團體啊，出到嚟俾你10萬好唔好啊？但係你香港人700幾800萬人，你嗰10萬個人，你仲要喎？你呢幾年呢20-30年，你溝咁多人落嚟，你嗰啲。喂，大佬啊，嗰啲咩級數啊，係咪先？你自己都識得講啦。有時好多低端人口嘅時候，喂，嗰啲出嚟打家劫舍，你點算啊？係咪先？咁所以到時咪誰大誰惡誰正確咯？咁點啊？呢個社會個教育嚟啊嘛，你冇咗呢樣嘢，所以我就話，去到最後咧，你有少少呢啲唔好講咩啊，淨係當年啊。咩福島啊，咩核電廠啊，咪話漏輻射啊，點樣啊？某啲地方咪盲腸炎，係咪啊？唔係個肚嗰個盲腸炎啊，係盲目地去腸炎啊！話嗰啲鹽入邊有碘啊，定唔知乜嘢啊？盲腸炎啊，所以係咪食到個腎炎啊，都未有輻射啦，大佬，即係咁嘅道理啫嘛。我都話我係擔心，即係。有海嘯嘅啫，咁啊提大家喂，如果香港海嘯嘅時候，你走上去咩位置先至叫做夠高喎？咁你如果住將軍澳嗰啲，你一係走上去清水灣道，一係咧就走上去將軍澳墳場嗰紮位清水灣道一帶嗰啲馬路都大家一齊上飛鵝山啦！屌，使乜驚？上唔上到啊？會唔會冧啊？係嘛？喂，咁樣住彩雲啊，嗰啲咪好着數啦？住彩雲村嗰啲人咪好着數？係都着數嘅，行上山。喂，大佬，至少彩雲村係咪97前起嘅？係，冇錯。咁啊得啦，咁啊得啦。哦，即係越舊嘅樓啊越穩陣。係啦，咁你又咁啊有彩雲村咯？彩雲村咩？彩霞村係咪97啦？咁我又咪97前啦。喂，同埋我都提啲人啊，喂，填海嗰啲位置咧，你真係唔好逗留啊！係啊，你如果你有地震有海嘯，你第一個啟德嗰啲嘢已經阿里吉帝啦，係咪先？越講越入肉啊，好驚啊！係，唔好講咁多啊，係即係冇。係啊，即係嗱，有人話舊年天文大潮大埔廣福9成隧道都浸晒。係咁，所以呢啲嘢係咩妖言惑眾啊，福地唔會有事。佢話妖言惑眾，福地唔會有事，去彩雲村先。喂，可能去到最後啊，彩雲村最值錢啊，我同你講。一嚟喺山上啦，二嚟就算浸都唔會浸到上去啦。冇噶，你阿董嗰陣時嗰啲公屋都仲好少少嘅，係咪啊？即係咩秀茂坪村啊、寶達村啊嗰啲，應該都 OK 啩？唔知啊，我真係。我都話如果你唔係樂華，仲有唔係樂華，另外一個仲有叫做咩？喺觀塘嗰條乜村啊？好舊噶。秀茂坪。唔係秀茂坪。喺瑞和街街市嗰邊嘅嗰個乜村啊？叫做和樂村。和樂村係啦。
和樂村得唔得？未得，未夠高。未夠高唔係嘛？和樂村咯，大佬山嚟嘅咯。樂華新村嗰啲就順利村都未夠高。樂華新村、樂華村嗰啲就穩陣啦。哦，咁沙田啲人問沙田咁啲，喺個山呢排咧好多人咧走嚟同我分享喎。穗禾苑安全㗎，穗禾苑。唔係成日發夢啊！呢排話好多人話不約而同發夢咧，就話香港有地震啊嘛，我都唔知點解。係咪俾你睇得電視多啊？睇得 YouTube 多啊？我覺得係咯，係啦，即係 law of attraction 啊！大家唔好諗咁多呢啲無謂嘢。我1個月前咧，我就發夢見到好多海龜一齊同我游水嘅。係，但係應該唔關事啩？係，比華利山有獅子會。係呢個朋友好正啊！係啊，冇錯，好搞笑。但係你問我香港安唔安全咧？香港福地嚟嘅，哎呀，有我哋有本大法鎮住，使乜驚嘅啫？香港福地嚟嘅，上大帽山。梗係啦，香港福地嚟嘅，使乜驚啊，大佬？我哋有呢個大法鎮住啊嘛，國安大法好啊嘛，大佬，啱唔啱先？使乜驚嘅？香港係福地嚟嘅，可以上香港好就國家好，國家好咁就香港好，咁就大家都好，係嘛？呢個係咪澳寶沐浴露嗰個賣廣告啊？當年嘅就係，我真係唔知喎。呢個係一個賣廣告嚟噶嘛？有個人喺度扮一個阿伯，跟住講嘢。咩唔係，即係我自己會咁睇啦。即係啲人話香港有事走去邊，唔使走。走去邊啫？要命只一條，死都死一次啫嘛。該死唔使病。唔係，其實你記住，死唔緊要嘅。你唔係你記住，小文死都係死一次啫，有咩好驚啫？你又唔係死無限次，你唔係無限率，你死都係死一次啫嘛，有咩好驚啫？死其實唔可怕嘅，最緊要死唔可怕，最驚你唔死啫嘛。你成日都同死。嗱，老師講開又講，我對我啲奶粉嘅生命教育咧就好好嘅。我都同佢哋講，有咩事嘅時候要點啊？愉快衝線啊嘛！即係如果我夠鐘要拜拜嘅時候，你唔好逼我 OT 啊！我真係嬲噶。哦，咁啊，梗係啦，大佬，真係噶。人哋宣布我 collapse 嘅時候，你條仆街救佢啊！你而家真係咁樣逼我 OT 啫，你有冇搞錯啊？啊，你真係講得好，真係講得好。嗱，喂，有啲人話佢係地震點自救啊？其實呢個咧，大家咧，其實我當時咧去到日本咧，一讀書咧，第一時間咧就派咗本急救手冊俾每一個同學嘅，即係有一本黃色嘅。學生嚟到要填。好靚啊！嗰本嘢咧咁厚嘅，嗰本書仔嚟嘅，咁厚嘅。咁咧就係黃色封面，跟住就係黑色字啊，咁啊有啲黑色咧，即係佢好 sharp 醒嘅成件事就係嗰啲叫咩緊急逃難手冊咁樣嘅，你哋上網可以揾嘅，你睇下有冇電子版，你哋睇下啊。咁啊最緊要保暖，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啦，同埋就係而家啲人咪成日話有啲膠袋，即係如果你去唔到廁所或者點樣咧，或者你被困屋企啦，即係舉例你而家係俾人困咗喺間屋度啦。第一時間就係你第一時間要接好多清水啦，你要即係如果啲水喉未壞或者點樣啊，即係你唔好理佢啦。首先你而家第一時間咧就攞啲盤啊，攞啲嘢咧接咗好多清水先，跟住咧你要等待救援啦，跟住就係你嘅大小二便咧全部用膠袋裝起。點解咧？因為你唔知道條屎渠有冇已經斷咗或者點樣噶啦，即係如果你用到廁所，你梗係去廁所啦。但係如果你用唔到廁所咧，你就用啲膠袋裝起你啲糞便或者點知你唔可以同啲自己令到個環境變衛生啦，係啦，即係你要令到個環境衛生，你有一個地方去收集啲糞便啊、廚餘啊嗰啲咁嘅嘢，唔好影響到你嘅日常生活啦。跟住就一定要保暖啦，跟住你唔好恐慌啦，因為你恐慌嘅時候就會令到你其實所有嘢乜嘢都差晒，全部出晒嚟噶啦。咁呢啲都係。要學嘅，即係小朋友又好，大人又好，係嘛？即係你唔好乜嘢都緊張咗先，即係同埋你要用盡一切方法同外界講呢度有人等緊你救。係啦，就係咁樣咯。我見到有人話咧，原來日本咧佢
每星期咧 NHK 都有電視教地震海嘯。咁但係有冇人睇啫？呢個問題係 NHK 有播，咁人哋國家嘅就係成日要面對一隻哥斯拉喺個海底度噶嘛，你大佬啊！咁但係啲人有冇睇？但係佢有時呢啲防災意識咧係已經深入咗骨髓嚟㗎啦。咁啊，譬如有啲以前咧，我又其中有一個老師啦，佢又係日本人啦，佢就會得閒咧就會教大家攞個袋啊，即係佢有個背囊嘅，跟住咧就久唔久啊，有條繩啊，有條爬山繩啊，有把萬能刀啊，即係嗰啲萬用刀咧，即係嗰啲全部防災嘢，原來每一個人咧都有個走佬袋嘅喎。係啊，即係佢哋係已經深植骨髓，一定礦泉水啊咁樣咯。唔係，我就係叫大家唔好吸 noodles。因為冇得煮嚟食係嘛，係冇嘢，咪就咁乾啃你媽咪麵都得啦，啱啱先？最緊要就係有鎖匙、電話、濕毛巾。我都係教大家呢幾樣嘢。點解咧？冇係你咪整幾包媽咪麵啦，即係一係就食呢個消化餅嘅啫，都係最簡單噶啦，係咪先？基本上你頂到一兩日咧，咁已經會諗到方法點樣走難啊。係啦，佢話係東京都防災，係啦，冇錯啦，就係嗰本啦，黃色嘅，跟住黑色字嘅，就係嗰本啦。唔係，我哋有個朋友話，即係舊年係咩啊？整個天空出現紅彩霞，第二日就落黑雨。大雨道水浸，地鐵巴士全部都要的士要雙倍價咁樣。咁呢個係因為佢哋成日話咩啊嘛？佢哋成日話冇保險賠啊嘛，所以咪要收雙倍咯。哇！我哋有4673人而家。係嘛？係啊。呢4673人今日喺度聽，其實係應該會有得着嘅。係絕對有得着。就係因為我哋香港係冇點樣教大家即係逃生啊！係，我就係話俾大家聽，逃生你真係鎖匙、銀包、濕毛巾。點解濕毛巾咧？我之前都講過，冧樓嘅時候咧，或者啲灰塵沙塵起嘅時候咧，人未必係俾嘢揼死先嘅，係俾嗰啲塵埃、嗰啲揚起嗰啲塵埃、嗰啲微塵，你透過呼吸部去呼吸嘅時候，咁樣俾啲塵入咗個肺，窒息死嘅。你唔好睇少嗰啲塵，你索咗嗱，佢有個網友佢話個個住幾十樓啊，有震都走唔甩，都唔係嘅，都走得甩嘅，唔會走唔甩嘅。即係人哋成日講話咧，其實嗰個最安全係嗰條走火通道啊嘛，話嗰個結構係最硬淨就係個走火通道即係嗰條樓梯嘅。有人咁講過啊嚇，即係佢即係咁，我唔知香港啦，即係我淨係知道。即係譬如佢冧樓又好，啲咩，即係最硬淨就係嗰條樓梯嘅啫。嗱，我只係咁講啦。其實而家香港嘅舊樓咧，結構係 very good 嘅嚇。咁呢啲咧就唔使擔心嘅。咁唔一定嘅，有啲碼頭圍咪一樣啦。咁你又唔可以咁樣講嘅。碼頭圍嗰啲係碼頭圍嗰單嘢係因為樓下俾人鑿咗嗰個。主力柱啊，主力牆啊嘛。OK 嘅啫嘛，人哋嗰啲唔應該着佢全部掘晒佢走。當時個棟樓已經係有晒裂痕，啲人都唔當咩一回事。到開始下面嗰埲牆已經震嘅時候，啲人走已經走唔切啦。總之都係嗰句啦，即係死都係死一次啫，唔使驚嘅，死都係死一次啫，大難不過死，要命只一條，係咪啊？死都係死一次啫，所以唔好驚死，大家係嘛？你驚死咧，未死你已經驚定先咧，仲唔過癮係嘛？煮到埋嚟咪食咯，即係嗱，你有所準備，明唔明啊？有啲嘢我哋當然唔係話唔準備，我哋都要準備，但係我哋樂觀積極啊嘛，啱唔啱先？乜都驚餐飽咁咪瀨晒嘢，間俾人哋發啲災難財仲衰添，係咪先啊？就係唔需要驚呢啲嘢嘅，要死都係死一次啫，係咪？喂，我有個問題啊，老師，我成日聽人講咧話，如果知道自己就嚟拜拜之前咧，就要仲唔知十幾次嘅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啊，南無地藏菩薩咁樣咧就講15次，死之前要講到15次咧，咁
咁你就就會有接應啦，有接濟，係咪堅㗎？哦，咁你一門深入啦。譬如你中意念開觀世音菩薩嘅，你咪念觀音菩薩咯。你中意念地藏菩薩，你咪念地藏菩薩咯。你中意念阿彌陀佛，你咪阿彌陀佛咯。總之你揀定一個。嗯。你揀定一個，你唔好咧一陣間嗰度啊買啲，嗰邊啊買啲，你唔使噶。你揀定一個就得噶啦，一門深入，最緊要個信心堅定，咁啊搞掂噶啦嚇。你呢一陣間咧，你嗰度啊買5蚊，嗰度啊買5蚊，睇下邊度中咁啊，冇呢啲嘢嘅。一門深入，堅定咁就得噶啦嚇。堅定咁樣愉快衝線。係啊，唔係我係冇嘅。如果真係有啲咩災難，講真啦，個火焚化爐都燒唔切啦。你焚化爐燒唔切嘅時候，四圍都係屍體，你咪去到最後咪又係啲瘟疫啊，又係成，係咪先？咪就係見到緬甸嗰邊啲消息出嚟，咪就係話嗰啲嘅即係屍體啊處理唔切啊！而家喺嗰邊已經即係有啲疫情出嚟，因為日日都40幾度，真係搞唔掂㗎。嗰啲蟲啊，嗰啲，因為天氣熱，再加埋佢哋嗰邊冇處理好，冇得處理，唔係冇處理好啊！大災之後必有大疫啊嘛，成日都係講。係咪？就係因為嗰啲屍體啊，好多嘅病毒啊，呢啲處理不當啊嘛，所以所以大家都唔好去，即係你咧冇必要去，即係譬如唔係，我睇到曼谷啲鬼佬仲係玩得好開心喎。哎呀，你由得人哋玩啊，你唔好搞呢啲嘢啦。就算啦，但係我覺得而家有啲人響嚟緊嘅時間。佢話有啲人就話趁而家止水低，因為震完啦，啲酒店好平，就可以住下啲5星級酒店，又話去食下啲米芝蓮餐廳，平時又 book 唔到嘅，而家地震，喂大佬唔好做啲咁嘅嘢啦，唔好咁諗啦，係咪啊？點解佢哋會諗得到呢啲嘢嘅咧？我真係唔明喎，即係你明唔明啊？唔係冇嘢要明嘅，老師。啲人傻噶嘛？唔係即刻咧，小紅書有團購咧，就有得賣啊！去嗰度平啊，點啊，咁啊即刻已經有呢啲嘢，因為佢哋免簽證啊嘛，你明唔明啊？咁所以咧就即刻嚟了啦。嗱，我見到我哋香港有啲旅行社咧，咁泰國即係緬甸地震波及到泰國之後咧，佢哋就嚟緊呢兩個月嘅團咧，都全部取消。我覺得佢做得非常之正確，做得好啊，大佬你唔好攞人哋條命嚟教飛啊嘛，係咪先？因為唔止教飛，因為而家好多泰國嗰啲樓宇本身都已經有好多裂痕喺度，都未處理，你係即刻走過，人哋招呼你好啊，定係走去即係照顧咗嗰度啲災民先咧？即係呢個都係好大嘅問題。同埋咧我見到有人提啊，冰島有地震火山爆發，其實係。突然間呢段時間咧，即係好多嗰啲人咧嗱，喂小文，你有聽到一個陰謀論咧？即係啲人話咧，就係其實係有啲國家或者有啲地方咧，即係啲勢力咧，其實一直喺度喺個地底度啊，試緊好多核彈或者一啲導彈啊，所以咧就係咧搞到咧個地咧，其實係積壓咗好多壓力喺度，因為佢哋你如果你攞去光明正大咁你試呢啲核爆啊，或者試呢啲武器咧，咁啊，梗係俾人哋係嘛見到，咁梗係唔得啦，國際輿論係嘛？咁但係喺個地底度啊嘅時候，人哋就睇唔到啊嘛，就咁啦。所以咧就搞到咧而家咧就咁多呢啲事情發生，咪但係只能咁講啦，地球嗰個地殼係一個好複雜嘅構造嚟嘅，除咗個外皮之外咧，即係仲有一個地球嘅地心一層一層咁上去。點解我哋有時睇嗰啲地震消息就係話咩深層地震啊、淺層地震啊？其實淺層地震即係嗰個影響嘅範圍其實係最大。好嗱，喺呢度咧，我要回應一個網友嘅問題。
係個網友嘅問題咧，佢就話啦，佢話老師啊，想問以前緬甸係佛教國家嚟嘅喎，咁而家都係，泰國都係，但係點解都仲係咁多禍事連連啊？想請教你點睇啊？咁樣第一樣咧，我好簡單，我用我哋嘅佛教其中一本經典叫做《佛說八大人覺經》。第一覺悟，世間無常，國土危脆，四大苦空，五陰無我。即係話學佛咧，唔係話俾你聽無災無難嘅。我唔明點解咧，好多人咧，佢以為學佛就係無災無難啊，樣樣嘢都平平安安。唔係，學佛嘅第一樣嘢，佛陀嚟同你哋講嘅第一個四聖諦，第一諦就叫做苦諦。人世間就係苦啊。人世間就係無常嘅。如果你唔理解苦，唔理解無常嘅時候，你就以為學佛咧就係無災無難，唔係。學佛法係令到你點樣有一個正確嘅認知、正確嘅觀念去面對無常，去睇生死，去睇種種嘅苦難。呢個係一個重要嘅認知嚟。而唔係話我學咗佛之後就平平安安，唔係，冇，從來唔係咁樣嘅一回事，而係你點樣去面對苦難。OK， 呢個先係重點。我覺得有啲人咧就好得意嘅，佢哋成日會覺得我信咗某個宗教之後咧，我就應該脫離咗嗰個苦啊。但係唔會啊，呢個世間就係生老病死，每一個人逃離唔到，成住壞空，生住異滅，就係咁樣。唔係，即係每日都係修行嚟嘅。我自己覺得即係最近發生咁多事啦，即係咁多好似天災，其實天災背後我自己都會覺得我哋要反思嘅，其實係人禍。天災係我哋阻止唔到嘅，但係其實人禍先至係我哋可以即係憑住我哋嘅力量去改變到嘅一啲嘢。冇錯，咪就係我哋個節目一開頭就係講日本人點樣去面對災難。係咪？即係天災唔可怕，最可怕就係你天災之後有一啲災難之後，嗰啲人禍先至係最得人驚嘛。係咪啊？嗰種自私啊，嗰種誰大誰惡誰正確啊，嗰啲先係最可怕。咁從中謀取暴利嗰啲啦，我見識過啦。冇錯，當然啦，即係佢呢個就係嗰個教育啦，你明唔明啊？點解你某啲地方捉貪官一捉一定中啊？因為你唔貪，你做唔到噶嘛，你做唔到呢個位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嗰個問題就係呢樣嘢，你冇啲把柄喺佢手上嘅。佢點會俾你升啫？你一定係要做壞事，你一定要做壞人。哎呀，咁啊掂啦，你係自己有啦，係咪啊？我講美國啫，係咪？哎呀，真係你唔好以為我講邊，我講梗係講外邦啦，係咪？我哋點會講我哋自己嘅偉大、光明、正確嘅祖國咧？係咪先？香港係福地，唔會有地震海嘯嘅。係希望啦，係咪？當然啦，咁樣。因為早幾日係邊鬼度啊？突然間有啲怪浪啊！我唔記得咗邊度啊？係美國啊？定係紐西蘭嗰邊啊？係啦，類似啦。總之話有個浪捐咗入間屋度，捲走咗兩個人啊嘛，係咪嗰個啊？我唔知啊，我淨係知話嗰啲浪打到嚟咧，就打爛晒啲玻璃啊、櫥窗啊咁樣嗰啲嘢，係突然間怪浪。咁你問係大自然嘅力量定係點咧？我都唔知。但係你問我，即係而家成個地球啊，天災引發嘅立立亂咧，又真係幾得人。其實應該咁講，我哋咧面對呢啲事情嘅時候，我哋有冇另外一個角度，就係話，你能唔能夠你嘅人生變得更加積極同埋正面？呢個係好重要嘅，係啊。我見到有人話，嗰啲人唔係臨死先至受洗嗰啲咯。我唔知喎，呢啲我唔識喎。即係你一定係喺每一件事嘅發生入邊，我哋點樣可以喺嗰件事情入邊令到自己變得更加正面同埋積極，做一個更好嘅人，
呢個先至係嗰件事嘅發生嘅，我哋需要去學到嘅嘢，即係話我哋有冇變成一個更好嘅人，呢個係好重要，係嘛？咁啊，唔好因為個環境而我哋要跟隨呢個環境要做一個壞人，係嘛？唔通嗰個環境話要你批鬥佢啊，舉報佢啊，叫佢懟你老豆老母出嚟啊，要佢點啊，刮你阿爸阿媽，你就做咯喎？喂，你個人性啊嘛，你唔係淨係只有呢樣嘢噶嘛，係咪啊？唔係只有呢個組織叫你做呢樣嘢，你就做呢樣嘢噶嘛，係咪啊？嗰啲係叫泯滅人性啊，老師。泯滅人性係啦，即係當然有好多字要小心啲講啦，因為要慢慢撈下先至講得出噶嘛，係咪啊？即係冇可能啊！美國佬叫你做乜你就做乜啊嘛，啱唔啱先嚇？你都要有翻啲人性啊嘛，係咪啊？一陣間佢叫你你批鬥佢啦，你批鬥佢唔係咁樣噶嘛，係嘛？呢個好重要，所以每一個事情發生嘅時候，我哋要變得成為一個更好嘅人。呢個先係重點。係啊，你尋晚定前晚都講緊呢樣嘢。要成為一個更好嘅人，唔可以因為外在嘅環境改變，又或者有幾多嘅壓力施加，我哋就忘記咗自己係一個人。就咁啦，係咪？呢個網友Alan 總結得好好，一日最衰都係美國佬，就係咁簡單。你真係又總結咗我哋成集嘅精華啦，我哋呢個成集嘅精華就係呢句說話啦，最衰都係美國佬，係啦，我哋愛國，我哋熱愛香港，愛國愛黨，係咪？好重要啦。我真係好愛噶，係好愛到不得了，好愛cool，要哭。我而家喊緊。法溫啊嘛，法溫咪咁咯，酷係咪？哎呀，好感動啊，所以就係咁樣。感動啊！我哋國家好強大嘅。OK， 好啦，我哋唔講啦，而家5000人啦，大佬今晚咁樣直播又5000人啦，期待啦，期待我哋下次再夠噏。提大家，即係如果真係 touch wood 有啲咩事發生咧，冷靜，一定要冷靜，係盡量保留自身嘅體力量。點解咧？就係因為有啲人咧就會即係好歇斯底里。喂，要多謝啲人啦 ，Pauline 啦、Lily 啦、Sandy 啦、Matt To 嚇，跟住 Anna Chill 嚇，多謝你啦。達明啦，跟住呢個Naomi 係咪嚇？即係咩Waiter13943呢個啦，跟住最後嗰個點讀啊 ？Silver Gas 啊，多謝你哋啊，多謝。課金竟然有課金，幾得人驚，係啦，好得人驚啊！呢件事係啊，所以大家喺災難之前咧，都要好好保重。在地震都要翻工啦，講呢啲係咪先？海嘯啊，你間水都要翻工啊，你一陣間話做咩地鐵唔開啊？點解阻住我翻工啊？阻住我翻工做咩唔開地鐵唔阻住我翻工咁樣啊？就咁咯。OK， 喂，香港人唔係淨係得工作噶，係咪啊？你話我唔工作，我邊度有得供樓啊？我而家唔工作，邊度有錢啊？人生咧，你唔好俾呢個社會有時牽住我哋個鼻哥走。而家反而呢啲00後啊，佢就係覺得我幾努力都好，佢唔係試過冇努力，佢都試過努力。但係呢啲00後，我哋去訪問呢啲00後咧，大陸嗰班00後，喂，點解你哋個個都躺平啊？佢話我努力有用咩？我努力都冇用，淨係我點樣都係一條韭菜。佢話我躺平咯，我咪直接躺平咯，你明唔明啊？地震啲魚都躺平咯。係啊，喂，佢哋就係因為體驗到原來佢幾努力都好，都係冇用，都係一條韭菜嘅時候，佢哋咪就躺平。你反而割佢唔到啊？你明唔明啊？仲難割佢啊！佢企起身你先割佢啊！所以，唔好講咁多啦，費事。總之最衰都係美國佬啊！講完啦，恭喜發財啊，老師！係咪先？恭喜發財啦！大家最衰都係美國佬咁啊！從呢個
搞掂咯。喂，嗰個 Alan 講嘢完全總結晒我哋今日講嘅嘢啦，啱唔啱先？我最憎美國佬嘅，係所以講完，我打算要去唔使爭啊，唔好有仇恨，我哋唔需要爭嘅，係啦，係最衰都係佢哋，係就係咁，OK。即係要咁，OK 得好，明咗，明咗。佢話鬧美國嘅時候要用隻手嚟揞住個心口啊，係你就係揞，好啦，唉收皮啦，我哋吓今日收皮，OK，唔好亂咁噏嘢，真係。唉，個個都要收皮啊！大家要做運動啊，係啊，做多啲運動。跑樓梯，唔好立亂跑樓梯啊，大佬會死人嘅。你喺屋企做下運動啊，拉下筋啊，係嘛，踎低啊，踎下隻腳啊，鍛煉下個大髀啊，咁樣。喂，有人話我哋講反話，我哋邊度講反話？啲新奇士橙，講反話，即係啲新奇士橙，就係咁樣啦。啊，最衰都係外星人，係啲外國勢力，仲唔係外星人，大佬。食晒啲新奇士橙，我中意。就咁啦 ，OK， 好啦，係咁啦，拜拜，晚安，拜拜。各位晚安，早唞啦，拜拜。好，晚安，拜拜。等等。